迎收睇係人狗歡鬥。今日咧繼續嚟玩呢個嘅舒壓嘅塔啦。呢次咧我就去到咗世界11啦，因為我有偷偷玩嘅，喺我冇拍片嘅呢段時間。同埋咧，我發現一件事嘅，就係咧，原來佢而家仲出咗世界12添。不過係我啱啱先發現嘅。咁呢個就真係喺我玩嘅嗰陣時係冇發現到啦。咁呢個真係唔可以怪我啦。跟住咧，我就嚟到呢度啦。咁我上次死嘅嗰陣時就係喺呢度啦。咁嗰陣時因為時間有啲趕啦，咁所以就先會搞成咁樣嘅啫。咁呢波咧，就算扣到血都唔緊要嘅，我覺得，因為其實佢只係扣你少少血，唔係完全死嘅啫。咁所以我覺得都可以踩下嘅嗰啲雷石。但係如果你真係想零掉血、零死亡嘅話咧，咁你就一定唔可以踩啦。不過我就呢個影片咧，我就真係我冇講到會零死亡、零掉血嘅。咁所以我而家咁樣都算 OK 啦。呢張住就應該都好容易嘅啫。好似唔係章魚，好似係八爪魚先啱啊！我啱啱好似讀錯咗啦，就對唔住啦。跟住咧，原來呢度咧已經係終點嚟㗎啦。咁我哋就試下踩啦。不過喺此之前咧，我先開到最高嘅，即係嗰個聲效啦。我哋嚟試下踩呢個先啦。不過好似有啲人冇聲嘅，我都唔知點解啊！但好似成個畫面啱啱卡住咗啦，好似就係即係有啲有聲嘅，有啲冇聲嘅，都幾爽啦！我以前咧喺世界7嘅嗰個終點就係咁嘅樣啦。不過嗰陣時冇咩咁多種類啦，不過都算多嘅。但係而家更多啦，呢啲咧就會更爽㗎啦。其實當然啦，呢度最特別嘅特色咧，一定係呢個最爽嘅啦。跟住呢度仲有個兔仔嘅包啦，仲有一個有冰嘅 butter 啦，仲有呢個河豚啦，應該冇記錯嘅話。跟住呢啲就係嗰啲包子啦。咁我就中咗紫色版嘅閃亮啦，喺東京買嗰陣時。但係不過佢本身係有其他種類嘅。其實我本身係想中藍色同埋綠色嘅啦。不過唔緊要。跟住呢啲都好爽嘅。但係如果你話最爽嘅話咧，我仍然覺得係嗰個綠色嘅嗰啲河流同埋包子會最爽。同埋呢個 loop 咧都係新嘅，但係好似冇聲音啦。跟住呢個樂高都係新增嘅，呢個仲有其他嘢都係新增啦，就例如係呢個啦。當然啦，
咁我唔知點解我呢個一踩上去呢，佢就變咗方塊啦。呢個真係唔可以怪我啊，可能佢設定得唔係太好嘅啫。跟住呢，我哋就睇下去可以去邊啦。咁不過喺度真係冇啦，因為佢仲未出嘅呢個世界12。呢度做個 summer 啦，我哋試下入去先。呢個 summer 版本呢，我暫時唔知係咩嚟嘅，咁我哋先入去睇下先啦。原來呢，佢呢個 summer 嘅意思呢，係變得好似即係因為而家係放緊暑假啦，咁所以佢有嗰種好係沙灘嘅感覺啦。呢度呢就好似沙灘咁樣啦。咁但係我唔知點解會有一啲即係呢啲嘢啦。咁當然啦，呢個嘢都係好爽嘅。呢啲就係鍵盤啦，但係佢係真係有沙聲嘅，非常之特別。跟住呢啲就係普通鍵盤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繼續向前啦。我哋再向前面睇下有啲咩特別嘅嘢啦。呢啲就係救生圈啦，係啦。跟住我唔知呢啲咩嚟嘅，呢個唔好問我係咩嚟啦。香蕉啦。跟住應該呢一關係佢呢啲輸入嘅嘢全部都係黃色嘅，應該可能有啲唔係啦，不過基本上應該係嘅啦。跟住有啲細雞仔啦，都幾可愛嘅。有啲水母啦，跟住我唔知呢個蟹係咩嚟嘅。咁睇下佢可唔可以出嚟？佢會唔會攻擊我呢？咁我哋就去試下啦，睇下會點樣啦。但係我企喺度呢，佢係唔會攻擊你嘅，其實。咁我可能只係純粹擺設嘅啫。跟住我哋到達咗藍色啦，呢度全部都應該係純藍色啦。咁但係我啱啱見到啲粉紅色啦，咁我覺得粉紅色都 OK 嘅，配喺藍色上邊都幾靚啦。同埋啲海豚真係好似係海豚大鯨魚啦，我唔肯定。咁佢就有嗰種喺海洋嘅聲音啦，我都覺得幾好啦。跟住呢度呢，就開始快啲啦，嗰個速度。不過可能因為如果佢唔快啲嘅話呢，我諗應該會死㗎啦。跟住呢度開始就有鍵盤啦，呢啲鍵盤都幾爽啦，因為佢有沙嘅，啲沙我都其實覺得都唔錯啦。不過我唔知點解呢度又加晒啦，因為其實我覺得普通行路都得嘅。不過遊戲作者可能驚我哋行得太慢嘅啫，咁所以佢先會咁樣。跟住呢度呢，就開始有啲激光啦，可能要小心啲啦。但係我啱啱睇到佢啦，都唔
唔緊要嘅，只係扣咗少少血啫。咁呢度我唔知點解一大堆嘅救生圈加其他嘢啦，我都唔知點解。咁跟住咧，我啱啱好似就係佢呢個關卡咧，係一個係啱嘅，一個係假嘅。咁不過暫時好似前邊嗰兩個咧係左邊，咁其餘嗰兩個咧我就唔知啦。不過我直接跳過去都 OK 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夏季世界啦。咁我哋再去睇下有啲咩啦。咁我啱啱就完成咗夏季世界啦。咁跟住我就嚟咗一個新嘅塔。呢座塔咧好似就比較少人啦。不過佢好似唔係比較少人嘅，係直情冇人先啦。咁喺呢度有啲好一啲嘢啦。咁我唔知個升起嘅岩漿係咩意思。不過我撳咗佢之後，好似都係冇嗰個顏色出現啦，即係效果啦。但係的確呢一關係真係冇人玩到直情，我唔知點解啦，呢個真係好問我啦。當然啦，呢啲鍵盤好似係冇得爬嘅，跟住呢啲我都唔知發生啲咩事啦。不過我呢度好似有啲孤單啦。不過我哋繼續向上爬啦。不過我覺得時間都差唔多啦。今集就嚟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鍾意我條片嘅話咧，記住點讚、訂閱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啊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